大家好啊，我哋係 RC 越野級啊，咁我係會長啦，豪仔啦，咁啊負責今次拍攝啦，就係有呢個副會長啊，我哋嘅副會長啊，飛碟仔啊，我阿碟爺啊。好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次拍攝內容咧就係 G-Max 啦，舊車 GS01 同埋新車 Komodo 有咩分別啦？咁以下咧就由我哋會長講解翻呢兩部車用料啊、設計上各樣有乜嘢分別啦。好，交翻俾我哋會長豪仔。好，唔該啊，副會長。咁啊，我哋依家你見到啦，你大家都見到啊。咁啊，呢部新車啦 Komodo 啦，咁啊舊款車係 GS01啦。咁你大家見佢，大家個感覺會有啲咩唔同咧？咁啊，我呢度你哋啊答我唔到啦。咁啊，可能你哋 Facebook 啊答我都得。咁啊，依家同大家睇一睇舊款車先啦。咁啊，同大家介紹翻個舊款車係 G-Max 嘅 GS01啊，舊款車。咁啊，你見到啊個殼就好似大家主流嗰啲慢爬車嘅品牌接殼。咁啊，上邊頂燈啦，跟住之後呢度頭燈啦，咁啊呢度開篷嘅，咁啊尾燈係啦，咁啊開蓋就幫介紹翻俾大家。咁啊，你哋都會見到啊，咁啊基本上金屬嘅車陣啦，咁你就咧，其實佢哋用料咧就比較實淨嘅，咁啊唔係話有其他牌子啊唔係唔好啊，但係你見到啦，依家佢哋依個 GS01咧，咁啊佢係行翻個大黃片嘅，大黃片有咩唔好，有咩好，大家都會知道嘅，玩開車咁啊，佢行出嚟個動感啦，咁啊會像真少少嘅，咁啊比較柔軟啲嘅，係啦，咁啊同設計咁啊，同大部分嘅主流牌子咧，基本上都差唔多。一條直濕慢向係啦，咁啊兩條前後，咁啊一個底兜啦，咁啊呢個前後擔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咁佢都會有嗰個油壓內藏彈弓嘅避震嘅，係啦。咁啊佢原裝已經係有埋俾你哋。咁你見到有波箱啦，有呢個嘅receiver 嘅箱啦，咁啊防水係啦，咁啊佢基本上佢依家電子嘢都係用翻YR 啊 Air Racing 嘅摩打同1060頁面啦，摩打就係基本上都係我哋慢爬車大部分師兄咧都會知道㗎啦，咁啊基本上35槍摩打起跳啦，係啊，咁啊我哋再介紹埋呢個新車嘅 Komodo 啦。好，咁啊 Komodo 咧，咁你見到個外形啊，個外殼啊，基本上都好似係乾草殼嗰啲農夫車殼咁噶啦，有個尾斗，有個頂架，跟住之後有個死氣喉出氣，係啦，咁啊有個頭泵把。咁入邊有咩唔同咧？咁你見到啦，睇翻個底，基本上條陣啦、底板啦，基本上係前後擔，直濕慢向，基本上係一樣嘅啦。咁你基本上有咩唔同咧？咁你見到啦，我哋依家你見到我轉左轉右嘅時候咧，咁你變咗做貨令啊，唔係用彈弓片啊。咁你有咩分別咧？同彈弓片基本上，如果你話爬啲高啲嘅位置，咁啊可能比較正面嘅你哋睇。咁向上咧，咁你一定係高過呢個彈簧片，係呢邊都係嘅。係啦，咁啊同埋啦，胎啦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依家基本上新車 Komodo 啦，咁啊基本上佢用翻大部分主流品牌車嘅慢爬胎啦，咁啊唔會好似 GS01 咁，你見到好似沙灘胎咁、象真胎咁樣嘅，又唔會好似咁嘅。咁啊，始終佢基本上呢個設計都係做翻一個爬車嘅設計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基本上佢哋用嘅電子器材都係用翻Power SD 啦，大部分人都知道嘅20kg 啦。我哋都會有同大家做呢個團購嘅。咁之後電變摩打基本上同 GS01 都係一樣㗎啦，係啦。咁啊避震有唔同咗嘅，但係呢隻咧都係一樣 G-Max 嘅內彈弓設計嘅避震。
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咁啊呢兩部車係講完啦。咁啊，點解要拍呢條片俾大家知咧？因為始終 RC Mark 同我哋會，大家有啲師兄都會知道，我哋個會同 RC Mark 都有少少聯繫嘅。咁啊，今次咧，我哋就好榮幸啦，RC Mark 啦就贊助到我哋會啦，香港越野 RC Cup 啦。咁啊我哋會舉行一個試車會嘅。咁啊暫定，即係之前暫定嘅。咁啊10月4號啦。咁啊，但係依家睇翻天氣報告就我哋可能會改期，因為始終打風我哋危險，太過危險嘅話，我哋唔會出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其實我見到有好多人都會報咗名嘅啦，喺 Facebook 或者我哋個 WhatsApp group 度。但係我哋今次點解要拍依條片俾大家睇咧？就係想大家知道，原來GS01同埋呢個 Komodo 個分別係有邊一度啦。咁啊，另外我哋都好多謝 RC Mark 啦，贊助我哋做一個喺呢個試車會最後嘅 function 啦。咁啊，我哋會做一個抽獎嘅儀式啦。咁啊，獎品啦，咁有呢個我哋呢個品牌啊 G-Mate 嘅帽啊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都幾靚仔啊，係咪？又閃閃令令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啦，咁啊，我哋 RC Mark 啦，始終都係我哋嘅基本上第一個贊助商。咁啊，佢哋嘅整車戰啦，整車戰呢個嘅舊款嚟嘅。係啦，呢個舊款嘅有埋 RC Mark 個章啦，有佢哋個公仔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張咧就新款嘅，新款咧你同見到台嘅基本上係一樣啊。咁我俾張你哋睇啊。咁啊，有 RC Mark 個章，有啲紋，係啦。咁啊，比原部頭先嗰張咧就比較厚少少嘅，就比較耐用少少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個抽獎大獎啊，係啊，抽獎嘅大獎啦，咁啊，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包大家唔使講啦，唔使話要諗啲乜嘢啊，大佬。G-Mate 有個牌子啊，基本上係今次我哋 Komodo 新車發布試車會嘅主要一個牌子品牌啊。咁啊，呢個係乜嘢咧？咁啊，價錢我唔會講啊，你哋自己上網 check 啦。咁啊，避震呢條係咩嘢避震咧？係93mm 啊，93mm 嘅避震啊，內彈弓唔係，應該係外彈弓，外彈弓嚟嘅呢個係外彈弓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睇錯，係啊，外彈弓嘅避震啊，總之你就呢個就係我哋嘅 bonus 大獎，係啊，咁啊，我哋抽獎嘅時候咧就有唔講幾多份啦，咁啊到時揭曉啦，好嘛？咁啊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啊，另外一個特別嘅禮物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呢度點解會有兩張嘅貼紙咧？係啊，點解會有兩張嘅貼紙啊？咁我話俾大家知啊。咁啊，呢個貼紙嘅貼紙啊，同呢張有咩唔同啊？呢張係 RC Mark 嘅章啦，有佢哋嘅名啊、姓啊。係啊，咁啊呢張基本上都係嗰啲公仔啊、數字啊、嗰啲乜嘢 baby 鏈卡啊咁樣咧，你又會見到一啲。呢個基本上唔使抽㗎啦，我哋一嚟到就每人一張就會派俾大家，係啦，咁啊冇得揀嘅，我哋自己係啊，我哋自己會嘅幹事派邊張，你哋就要邊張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啊唔好煩，因為始終你要揀呢張揀嗰張，可能去到最後嘅時候，其他師兄攞唔到呢張嘅，咁啊好唔公平啊，係咪？咁啊，另外一張貼紙仔啊，咁啊俾大家睇一睇啊。咁啊有呢張 RC Mark 嘅，基本上特字嚟㗎，係啊特字。咁啊基本上有佢哋網址啦，有佢個 logo 啦，咁樣嘅。咁啊我哋都好多謝 RC Mark 咁樣贊助呢啲咁嘅精美嘅禮品俾我哋啦。係啊，咁啊今日嘅講解咧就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有咩試車會嗰個嘅資訊咧，第一時間都會 upload 翻上去個 Facebook group 度㗎啦。咁啊，大家記住留意翻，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收聽啦，同埋收睇啦，好冇？好，拜拜。